我叫白雪梅。咁我應該係幾歲就考入咗去廣東粵劇藝術學校7年制幾歲就開始到依家㗎啦。我喺阿毛 Sir 呢個戲呢，我就係現實就係做呢個高老太，個名叫高老太。喺阿西嗰個夢嗰度呢，我就係一個太后。簡單嚟講呢，就係個太后佢就係要霸氣，但係嗰個高老太呢就唔係啦，要周旋啲人，好識八面玲瓏。咁要提醒自己，咦？呢個係一種話劇嘅表演喎，要自然嘅，唔好咁多啲功架嗰啲嘢咯。唔認真唔得啊，笨鳥先飛啊！因為我唔識啊嘛，同埋呢個行當係老大，我未習慣，俾人哋要多啲付出咯。我覺得毛 Sir 呢個導演咧真係非常好。作為一個導演喺佢身上咧，我真係學咗好多嘢。睇到毛 Sir 嗰個教人同我以前教人咧係兩回事。我以前就好嚴格，喺溫哥華好少講讚人嚟嘅咁就當我睇到毛 Sir 咧，我自己反省自己。我覺得毛 Sir 嗰種循循善誘從來由開始到依家咧，我未見過佢發過脾氣嘅，大聲句都冇嘅。咁即係佢令到你咧冇壓力。其實我好大壓力，其實自己知道自己做得唔好㗎，但係佢仲俾好多鼓勵你。我中意佢一樣嘢就係俾你多啲發揮，你發揮咗先，你發揮完咗佢再俾意見你呢一樣咧，我覺得係對我哋作為一個演員咧係非常之好。比如就係高老太啦，我最初係做得佢比較喺嗰個人物方面咧，對人嗰個態度咧就好生硬，因為成日諗住自己係老闆娘啊嘛，咁所以態度咧都呼呼喝喝咁但係毛 Sir 就點提醒我，佢話其實高老太都好怕事嗱，一句啫我就明白咗啦。佢即係點到即止，佢提醒你，咁佢又唔係話你做得唔好，又唔係，佢就係淨係話俾你聽。咁我自己就反正啦，係真係過咗咯，點你嘅精佢唔係教你點行，佢就點你嘅精。我哋粵劇咧係需要改革嘅，毛 Sir 呢種創新係好既有呢個現代嘅表演，但係咧佢最難得就係佢粵劇嗰個基礎。佢係非常之講究比如佢喺唱功嗰方面，佢雖然有好多新派人哋唔係好熟嘅小曲，佢有好好聽，但係咧佢有好多幫簧係我哋粵劇喺粵曲嚟講咧，粵劇嚟講咧係最緊要。兒簧慢板中板裙花三腳凳好多呢啲，咁變咗咧中意睇粵劇嘅人咧，佢就好接受。喺粵劇嘅基礎上去創新。咁另外咧，我今次同埋佢哋一齊排練咧，我覺得呢班青年演員咧，即係好有前途。除咗佢哋有咁嘅基礎，有咁嘅粵劇基礎，而且佢哋好認真咁所以我覺得真係有望啦，我哋粵劇。